我畀大家睇下一架的士究竟係點樣嘅咧。其實咧，我就覺得所有嘢都係好裸嘅，可以由開車門畀大家睇。然後咧，所有嘢都係要自己手動開鎖嘅。啲波棍咧都仲係好傳統嘅 PRND2L 手掣咧，亦都係完全 mechanical 嘅，即係你熄咗車都可以照拉手掣。冷氣啦，冷氣都係好傳統嘅，係要咁樣擰嘅。風掣啦，呢個先係真正嘅冷氣。跟住呢個係水撥啦，咁而燈咧係最傳統嘅，要手動開嘅，係冇啲咩自動根據天色而開熄嘅。咁如果你熄個車唔記得熄燈咧，就大領落噶啦。咁司機證啦，大家都見過啦應該。跟住仲有呢個停止載客啦，咁亦都可以着電畀大家睇下個咪錶。咁呢個就係個咪錶啦，可以睇翻我今日做咗幾多生意啦。其實係極少嘅。咁頭先做咗個客，由呢個寶翠園過去長沙灣政府合署係100蚊，再加來回隧道錢50蚊。咁亦都做咗個客喺大潭去中環，就145.9個，咁就係咁上下啦。咁如果要真係要的士嗰隻落旗咧，就撳呢個網啦，咁就落旗，跟住就可以到嗰站就停咯，跟住再空咧，佢就會彈返支旗上嚟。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